字王國。我哋之前我學的字嗰度已經寫到啲啦，就係説喺我學的字嗰度咧，我哋係好快速度咁樣就學咗説字啦、學字啦同埋賽字嘅比賽嘅賽。所以我哋今日個堂係應該會長啲，同埋細節啲嘅，所以係會比較難啲。如果你可以跟到我哋難啲嘅呢個程度嘅話咧，就有機會下次咧如果你可以跟到難啲個程度嘅話咧，你就係寫字王國嘅小星星。但係寫字王國係咪咁容易做到小星星啊？唔係，我相信好多人好多嘅你哋咧，都係好想做寫字王國嘅小星星。咁我寫啲寫字王國嘅一啲 levels 俾你睇啊。咁首先呢個唔係我哋嘅寫字堂嚟嘅，係今日學下少少呢啲嘢先。Level 1就係而家嘅初學者。Level 2就係小星，唔係小事，係小星星啦。咁下一個會係咩咧？如果係呢個已經做咗小星星，咁呢個就會做係呢個副學者啊嘛。呢個小星星，呢個就初學者 ，OK？ 初學者跟住再初組，再初組加細嘅組，再中組，再中組加細嘅組，跟住再高組。高班嘅時候咧，就高組再加半嗰個咯 ，OK？ 咁我哋而家唔使學呢啲嘢住嘅，因為寫字王國係喎，你唔記得咗老師係邊個啊？我就係老師啊，所以就一齊讀下呢一句：老師是可情。OK？ 我寫多個 extra detail 俾你啊，稍等一陣。英文名叫做 CHLOE。OK？ 好，等你哋一齊再諗下頭先嗰啲 level 係咩先。想學咩字啊？你哋，我估真係好難揀㗎，係咪？學咩字都幾難揀㗎，所以咧，我老師可情做寫字王國嘅老師都幾難 plan 嗰個今日學咩字㗎。想唔想學？想唔想學很啊？我哋今日就學很啦，我很開心嘅很啦。首先我哋上一堂冇時間整晒嗰個4格啊嘛，而家整翻先。今日係 Class 4。我哋有機會會儲咗一本簿㗎，所以我唔知會點解。我
都有好多王國嘅。跟住仲有 music class 我都有㗎。OK， 整好啦。好，咁我哋今日一齊寫下一個肯字先。中意睇淺色啲嘅人就跟我而家呢度嘅啦。而家度我係寫肯嘅。首先咧就我呢度就一個一直線啦。等你唔會咩啦，唔會唔 understand。OK，咁呢度係 dark。OK，呢度係下低呢度係會深色啲㗎啦。咁我而家寫淺色俾你哋先，好冇？稍等。首先咧，寫咗撇，咗撇，咗樹，再橫字，橫，寫住呢度先，跟住橫，再豎到去最底。個比較唔啱啊！呢個字係成日用㗎，不過咧呢個字成日用，不過咧係一定要注意個比較 ，OK？ 你記住呢個字啊！一定要整住個比較，一定要記住，豎到最底之後勾，OK？ 跟住就撇。再藍。好，中意睇淺色嘅人睇住呢度先，中意睇深色嘅人就跟我一齊。呢個就係咁樣啦，再咁樣啦，再咁樣啦，再橫折啦，再橫，再橫，再豎勾。跟住OK， 寫到未？咁我哋要喺我學的字嗰度快快脆脆咁樣寫一寫咯喎 ，OK？ 因為我哋今日嘅堂就快冇晒時間啦。咁我哋一齊寫啦，撇豎橫折橫豎勾撇捺。OK， 今日寫完就拜拜。咦，未拜拜，我哋呢度有啲嘢要學，我哋再要讀埋上面呢句啦。每一堂我都讀嘅，呢兩個我哋讀一次，同埋讀晒全部呢啲 OK， 可唔可以？3、2、1，老師是可晴。The teacher is called Chloe。如果你唔識讀英文嘅話唔緊要，我讀咗就 OK 㗎啦 ，OK？The teacher is called Chloe。肯，我學的字 Class 1，即係第一課，我哋就學咗説呢個字啦。第二課咧，我哋就學咗學呢個字啦。第三課我哋就學咗菜呢個字啦。第四課我哋就學咗肯呢個字喎 ，OK？ 咁其實呢個字都唔係好深啊。其實咧，所以最好呢個都真係升唔到 level 啦。Sorry， 呢個真係升唔到 level 啊，做唔到小星星啊，想做嗰啲人。Sorry， 我哋下一堂再學啲深啲嗰啲字，即係小星星班嗰啲字啦，跟住用嗰啲字嚟開始用嗰啲字嚟開始做咯，好冇？好啦，拜拜。OK。